次，個節奏未到快啊，再快多少少，再打一次啊。好。好，再打一次嚟，快板，係咪我？唔係，使唔使打橫啊？嚟喺度。快。快少少嗰個動感好啲，即使打得唔好睇，個鼓都遮咗頭，係嘛 ？OK， 好，睇佢生落堂。都可以拎出嚟表演㗎啦！呢位咧係強師叔，大家俾佢哋嘅掌聲佢。咁強師叔咧就係鼓手，即係以前咧我咧就係獅王，佢係鼓王。係啦，因為咧打鼓咧同舞獅咧，因為我次次都俾師傅好㗎，你冇先，你打鼓。嗱咁就冇計啊，係咁冇，佢就係咁打。好，咁大家邊個今日充滿力量嘅舉手？個充滿力量，咁我哋喐佢好嘛？音樂組呢邊，今日強師叔一齊練一練音樂，兩條龍，大家喐佢行先，行氣過去，大家上路。音樂組呢邊，阿陳哥你幫手音樂組，呢個係打岔嘅企埋強師叔嗰度一齊打，係啦，你哋幾個企埋一齊，企近啲，因為強師叔睇唔到你哋打岔。OK， 打鼓繼續嚟多彎，嚟其他打鼓打岔繼續練，因為打岔唔得，佢哋好多都唔得。嚟，開始，繼續。
飲水。好，大家俾掌聲嘅長師叔，聽聽，長聽聽。追翻我，打都唔識，破到好似破咗破咗，停下，跟住我啦，揾翻位，再入翻去，跟住再嚟過，就咁簡單嘅嘛，即係你總之係打鼓唔好太快。好，換人，頭先都講佢哋啲。起先起啲，有行幾度，再快啲翻嚟喎。嗰度佢仲未得，佢哋要睇住你啊！嗱，呢個分量第唔好放少少，你放嗰隻落水問佢。好，望。隊 band 就俾人話無聊，再練。我隊 band 俾人哋永架出嚟。你打叉企埋喺度，一齊再嚟一次。飲水。諗下嚟咯。返航点已刷新，请留意返航位置。
掌聲喎！我一係打快，我一係就翻你呢個人家已經係一下一下子就。開神，快！試下呢個啦 ，OK。嗱，呢個係一個口訣嚟嘅，你噏住得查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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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哋用手啊！即係佢每講一下，我講一個查，咁就一打咗落去，個查已經係打落去，查查查查查查查。係啊，高師。好，起師。呢個叫高師。係。係咪？你噏住個口嚟打啊！查查查查。即係起先上嚟，慢慢起上去係啊，起。唔需要咁快，通嚟你慢慢。你起得快咧，你自己辛苦嘅。係啊，今晚冇後邊冇人做啊。好。嗱，再嚟啊嗱，我要齊嘅，我聽落係好清晰、好清楚，唔會有人多，亦都唔會有人少。少嘅睇唔到，多嘅都唔聽。其他握手。啊，嚟啊嗱，準備。我有啲唔同啊，等嚟。唔係啊，因為已經快板。嗰個快板係啊，我已經起俾你。打到快板啊！唔係，好，再嚟一次你打，跟住幫佢影。好，起。呢個就我哋起師啦。不過佢哋簡單版。簡單版。安富簡單版。簡單版。即係起師。揸住啦。其實都係一樣㗎。係都係起啫嘛，有下上起啫嘛。係高咯，即係高師。即係嗱，你記住就係高師，呢個我哋叫高師，呢個高師。好啦，我依家同佢哋做一個動作就係話，我由擂鼓打到高師，轉翻佢低師嘅時候會停。你哋聽，你哋冇查查嘅打手掌，即係記住我頭先教你嗰個口訣，冇查查嘅打手掌，有查查嘅一路背住個口訣一路打落去。嗱，三下拜。
OK，好。